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OK， 唔該。Samuel Tong 食咗飯先講，你唔好做嘢住食咗飯先 Samuel Tong。大風，大哥 ，Angel， Hello，樣咁愁做咩啊？點啊？好大壓力啊！我點會大壓力啫？我今次唔同往日，我唔係以前嘅 cadet， 我對自己充滿信心嘅 ，OK？ 咩事咁大壓力啊，Isaac 嚇？嗱，阿哥之前有講過話，如果做 TC 肥咗個機長試咧，叫我唔好後悔嘅。哦，我 send 下你做嘅 check 下，怕唔怕？我幫佢調一調啊！好似 CNH 怕咩啫？你又怕我徇私俾佢係咪？不過調都好喎，唐玉峰，我真係驚你頂唔順我壓力嘅喎。我點會頂唔順壓力啊？做機長識得減壓，隨時 prepare for 唔同嘅 situation， 你教我㗎。Good， 證明你有聽書。Lunch 好啊！ Yes ，Tony 已經好難贏，我連阿哥都贏埋，你話我厲害唔厲害？你辛唔辛苦一層啊？先贏得過一次，驕兵必敗啊！你睇住下一次啊！啊 Tony 啊，我就嚟考機長試㗎啦，可唔可以俾我輕鬆下嘅咧？唔好話唔俾你輕鬆啊，但係要有適當危機感去做機長。但係太有危機感都唔得㗎喎。係。Sorry 啊，我遲到啊。頭先架車壞咗，好彩咧就撞到 Captain Cool。阿 Sam 哥，你同 Captain Cool 應該冇乜嘢㗎咯。嚇？我哋有乜嘢啊？我多謝 Captain Tong 都嚟唔切啦，我幾耐未試過失敗嘅感覺。係你講嘢，你識睇場合，仲唔識做啊？呢個 round 我。係。Sam 喺邊啊？我唔記得咗帶鎖匙啊，而家冇門口入啊。我飲緊嘢啊。不如我嚟揾你啊。Coco 翻緊嚟㗎啦，你等佢不如。嚇？你唔想見我咩？ Maybe see you later， 拜拜。哥，屋企有事。何連希又唔記得帶鎖匙，佢係咁嘅喎。嗰陣時同我住嗰時已經係咁嘅，成日都唔記得帶鎖匙，可能俾我縱壞咗。不過我家規就嚴啲㗎啦。你睇呢個阿峰同阿 Coco 咧，成日都投訴啊，希望可以調教翻好佢。係 Isaac 咁難教喎，都俾你調教好啦。人哋就嚟做機長啦。我都係 Sam 哥教出嚟㗎，我都唔差㗎。等佢兩個真係做咗機長先算啦。諗翻嗰陣時咧，考機長試絕對係我人生最緊張嘅一段日子。如果你問我結婚緊要定考試緊要咧，我實係揀考試。嗰段時間你知唔知啊？我屋企咧所有啲窗口黐晒嗰啲黑色紙啊，唔知外邊日定夜，總之就係咁喺度咪書啫。你話幾大壓力啊？所以我話咧，做機長啦，要有適當嘅壓力俾自己。無時無刻提醒自己要謹慎 ，anytime well prepared。太謹慎都唔得㗎，死咕咕咁，淨係識得 follow the rules 咁都做唔到嘢㗎喎。我覺得喺個天上面咧就會有好多事發生嘅，就好似拍拖咁啦，係嘛？即係無論你幾 well prepared， 如果嗰個人話唔愛你嘅話，咁你都係 nothing 㗎。咪 style 唔同咯，唔同嘅 style 有唔同嘅做法，冇話啱定唔啱㗎。喂，係喎，尋晚場波咧，到底係幾比幾啊？你瞓咗覺？
大佬啊，我老婆咧同啲仔女過咗澳門探外公外婆，我今晚嚟黐餐得唔得？我又去，好耐都冇耍下啦。不過少咗阿 B 啦，冇咁熱鬧啦。咁阿 B 搬走咗咩？唔係，不過呢排都成日匿埋房度温書，我幾乎唔記得咗我同佢住埋同一間屋添。你好想見到我咩？瑤瑤啊！瑤瑤，乜嬲我冷落咗你啫？唔好嬲啦，請食蛋糕啊！耶！你有咁好食？你呢啲咁嘅蛋糕啊，擺明孝敬大佬啦！你咪借我過橋添咩？喂 B 啊，你好耐冇同大佬食飯啦嘛？同唔同我食飯唔緊要，最緊要唔好温書，温到廢寢忘餐，同埋咁夜瞓。你點知我夜瞓嘅？你間房門罅有光，未熄燈即係未瞓啦。啊！咁難得今日咁齊人，不如一齊食飯啦！我請，有冇咁筍先？我話你咯，唔好意思啊，我約咗人。約咗邊個？喂？哦，係啊。得㗎啦，得㗎啦。哦，唔使過嚟。陣間見啦。食得開心啲。係嘅，大佬。大佬約咗邊個啦？梗係嗌食啦。sorry，食蛋糕嚟，蛋糕係請你食㗎。係啊，仲新鮮嚟。睇下嗰邊有冇嘢食啊！我哋好嘛？哥。買咗你最中意食嘅紅豆沙，不過睇嚟你今晚應該係冇心情食嘅。點會冇心情食啊？我頭先同夏晨去食糖水，咁啊順便打包呢碗紅豆沙俾你。係咩？咁咪好開心，咪食得好甜。唔係應該酸嘅咩？我同夏晨出街喎，冇反應嘅。係咁我就唔客氣㗎啦，我中意夏晨嘅。你根本就唔係中意夏晨。因為佢個樣似蘇怡，咁樣對夏晨好唔公平。夏晨就夏晨，你點可以當佢係蘇怡㗎？關你咩事啊？你咁緊張做乜啊？你傻㗎？因為我中意佢。咩啊？我聽唔清楚，你講一次咩？因為我中意顧夏晨。顧夏晨，冇笑。全名點解？你有冇笑啊？我中意笑啊！你唔係陰我啊嘛？喂，唔係咁，好似你唔肯講出嚟喎，唔肯認嘅喎，呢份人嚇。啊！你幾可愛嘅喎，你顧我感受，因為嚇咩可愛？我大人嚟㗎。我都係大人嚟㗎，我冇你諗得咁弱啊。係見到夏晨你會諗起蘇怡咁，但係當榴蓮咁就慣咯。咩榴蓮啊？你唔使明，你都唔會明。其實我約夏晨出嚟，主要就係想睇下可唔可以克服呢個心理關口，順便了解佢多啲。因為第時人哋無啦啦嗌我一聲大伯咧，我驚我掉頭就走避開人哋。其實 ，OK， 我諗多咗。Coco 成日喺度危言聳聽，成日都係人哋，因為你自己乜都收收埋埋，唔肯講俾我聽。你講出嚟咪乜事都冇咯。喂，但係你見到幅畫嘅時候，你成塊面揦埋一嚿啊！你連夏晨同蘇怡都分唔清楚，我點敢？
轉緊，唔係點會將個 triangle 俾咗一個咁嘅傻頭傻腦傻妹？你唔係講緊佢啊嘛？唉，我懷疑真係應該嚟咗一個咁嘅傻嘅守護天使㗎。你唔係講緊佢係守護天使啊嘛？唉，我唔適應，不過咧，唔該你着緊啲追下神翻嚟。耶！一天都講晒，阿哥，今次你真真正正可以 move on，望遠啲。點解你成日都叫我 move on 咧？你咁恨呢個新阿嫂翻嚟？咩阿嫂啊？嗨，阿食。啊，阿冇。講咩？因為阿哥你而家就重新開始出發啦，可重新 move on。Good。有冇好女仔介紹俾阿哥先？梗係冇啊，剩翻我啊。你自己都笑啊！唔係，喂，唔係 ，sorry， sorry， 人哋好多男仔追，你笑乜啫？我邊度夠？冇男仔追係啊，你放過阿哥啦，你不如，因為我想阿嫂咧就係一個人 ，OK？ 喂，我邊度唔似人啊？因為我當你係神啊，神經個神啊！我係女神啊嘛 ，Thank you，Good night。哇，阿嬸咁樣咧，你成支洗潔精嗰種，係喎，冇檸檬喎。喂，係，唔好笑，仲有嗰幅畫。我實你啊，唔好再收埋呢幅嘢啦，嚇！如果唔係咧，我拎翻房掛，唔得。咁你自己好掛起佢啦。OK。Good night。哈臣，我揾你有事啊？咩事啊？遞隻手上嚟先。仲記唔記得呢條繩啊？係我哋之前去練車，用嚟綁住我哋兩架車嗰條繩嘛。你真係認得。呢條手繩除咗係我哋之間嘅記憶之外，仲要嚟提醒我，喺我仲未搞清楚你喺我哥心目中係咩地位之前，我係咩都唔會做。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唔明唔緊要啊，等我考埋機長試，真真正正做咗機長之後，我就會話俾你聽。不過你應承我，你要幫我好好保管呢條繩 ，OK？ 拜拜。Joyce，你冇事啊嘛？阿茶，條繩好重要㗎，俾佢啊！你中意咗佢啊？無論結果係點，你都會爭取到底，直至到最後一刻。喂，嚇，呢個杯我㗎，你唔係想同我？我都叫咗你哋唔好坐喺度㗎啦，你坐喺度令到我分心㗎嚇。咩啊？我哋今日讀書做咗黐咗線陪你啊！你不嬲讀書都唔係玩勤力㗎，你玩天才㗎嘛？邊個講㗎？我勤力嗰陣時你睇唔到啫。咁又係喎，機長試最多係考3次，你上次已經 fail， 如果今次 fail 咁，我警告你，我今次係唔會失敗，係絕對唔會失敗。撞到啊！哎，對唔住啊，有冇整親你？冇事，唔緊要。Sorry， 坐翻低先啊。OK， 點啊？嗱，我台灣有個師兄咧，就係因為太緊張個機長試，搞到入醫院，讀疏咗。佢係俾自己太大壓力，搞到個心臟有事，要做搭橋手術啊！有冇咁誇張啊？傳聞嚟嘅咋嘛？喂，都有咁嘅可能嘅喎，你小心啲啊！我心臟不知幾健康，我之前仲攞過團體單車賽嘅冠軍，我好 fit 嘅。乜嘢啊？你有冇睇新聞㗎？好多人做運動啊，做到暈都醒唔翻啊！點解你係都要詛咒我咧？冇啊！唉，稍安毋躁。嗱，做人有目標係啱嘅，好似我呢個台灣嘅師兄咁啊，佢一生人最大嘅目標就係做機長。只不過咧，我哋唔單止要盡力而為，亦都要量力而為。你千祈唔好學佢咁啊，讀書讀到入醫院啊，知唔知啊？係啊，威哥啊，其實我咁大個人有分數嘅，放心喎，放心啦。食啲甜嘢啦，買多杯咖啡啦。你真係坐過嘅，你哋冇錯。
阿仔，交俾你啦，我抿一抿先。OK。咁你桑拿嚟？唔係，我發惡夢啫嘛。發惡夢？都叫你唔好咁大壓力㗎啦，考 captain 啫嘛。我幾時有大壓力㗎？你話冇冇？咁就係冇啊嘛。真係咁難考咩 captain？我記得嗰陣時一次過。哇！你講呢啲説話，即係等於人哋攞完 cert 升完上去 U 之後，就同啲師弟講，好容易嘅啫。呢啲係風涼話嚟喎。Sorry 啦，唔講。不過頭先你其實講咩啫？你話咩撞山啊、衝落海咩意思啊？我幾時有講過？我講係 engine one fire。Oh, engine one fire! What a nightmare! 阿 Captain 哥，呢啲魚嘢咧就唔好同人哋講，包括我哥 ，OK？ 明嘅，細佬睇住阿哥個背影走係好難行嘅。不過你唔使擔心啊，我同你阿哥咁會冇乜兩句。Good，thank you。喂，咁你發完個夢你唔眼瞓㗎啦，俾我瞌15分鐘啊。靚咗之後帶你一個地方。喂 ，Jordan， 你趕住去邊啊？遊車河啊嘛。喂，你隻腳踩住個油門，隻腳蹬到咁行，你唔攰咩？喂，慢啲。我記得有一個天才球員曾經講過，其實揸車同踢波一樣，個波落到去腳自然識踢，個手揸住個軚盤就自然識揸㗎啦。你明唔明？嚇？其實揸飛機都係一樣啊，只要你夠膽踩落個油門嗰度，就證明你有信心駕馭個飛機，根本冇嘢需要有壓力。你明唔明？咁我而家真係好擔心你揸車喎。點極都唔俾。呢度咪好正啦！你係咪黐線㗎？你當個車戰機啊？你唔覺得速度可以令人舒緩壓力㗎嘛？嗱，鬼佬機師有樣嘢就叻過我哋啦，做嘢嘅時候做嘢，玩嘅時候玩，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阿 Captain 哥，你要溫書嘅，我唔得閒去玩嘅。嗰陣咩條山咁高，要記電腦都輕機啦。你就算真係唔記得，上到飛機都可以查書嘅。你咁樣背書法，黐咗線都冇人可理你啊 ！Trust me, relax。喂，哥，你打機打到咁夜嘅咩？CD5嘛，啱啱咪過咗民航處嗰關，之前溫書溫到好辛苦㗎 ，relax 下都得啩。嗰兩係 CD5 Day 2，係成個試最難過嘅一關。唔係話唔俾你放鬆啊，但係唔好搞咁夜。打陣機啫，吊頸都唞下氣啩。凡事應該有節制㗎，颱風。拜。瞓覺。Captain Tom。今日係高級副機長唐奕峰晉升機長時，琴晚 Training 5 Day 2 Sim Check。我係你嘅 checker Samuel Tong。今日將會模擬由香港飛高雄，航程大概50分鐘。天氣以今日嘅真實天氣為準，你哋嘅資料可以過去 briefing。Thank you。巴黎時候，你對於台灣嘅天氣有咩意見？嗱，睇資料咧，我哋起飛嗰陣時都仲 OK 嘅，咁但係由中段到台灣咧，就好似有啲暗湧。我同意，因為當地天氣唔係太穩定，我哋要有最壞嘅打算。所以我後備嘅機場係台北，你有冇問題？阿 Sir，以後備機場嚟計，台中應該比台北近高雄，但係點解我哋唔揀台中咧？如果因為天氣轉差而轉俾台中嘅，問題依然喺度。而且台北有2條跑道，而台中就得返條。喺呢個 situation，我會揀台北。嗱，至於油方面咧，當地天氣唔係太穩定，飛 plan 13噸，我要多30分鐘，總共16噸。
OK， 冇問題。OK， 點 OK 未？Two sim check. Pass. Yes! Yes！ 大家隨便坐，今日好開心，所以就請大家食嘢。我嗌食先，你慢慢坐。OK， 多謝。唔該，我想要。你哋好熱鬧喎！係啊，因為阿哥佢哋同我慶祝，因為我啱啱過咗 CD5。嚇！真係㗎？聽講呢個試最難考㗎喎，恭喜你啊！多謝。係咧，今日唔使飛啊？今日唔使啊。OK， 唔該。可唔可以俾多支橙色啊？嗱，可唔可以借埋支 marker 俾我咧？ OK， 唔該。俾你，因為你上次送咗護身符俾我，我先可以順利過關。所以你就送呢支維他命水俾我？唔同嘅顏色有唔同嘅功效嘅，咁橙色咧就可以補充你身體嘅維他命，飲多啲咧都會少啲感冒。咁呢個哈哈笑咧？呢個哈哈笑其實係希望你每一日都可以心境開朗、開開心心。你買嘢都買幾耐嘅喎，仲兼顧淨係買自己一個人。咁你哋嗌嗰啲要沖㗎嘛，俾啲時間咯，好唔好？阿 Sam 哥，你有所不知啦，個咖啡小姐咧好想同 Isaac 好熟。你講咩啊？咁啊係啊，多得 Isaac 咋，次次有佢喺度咧，啲咖啡特別好飲。連你都要加把嘴係嘛？唔係，咁啊咖啡小姐又確實好人士啊嘛，拉花又靚喎，仲幫過添。幾時啊？我同 Coco 求婚嗰次啊，諗起都覺得攞啊！唔該晒。唉，啲衰嘢唔好提啦。Isaac，恭喜你，飲杯。飲杯。飲杯啦！嗱 ，CD5 最難嘅 command training 都俾你過埋啦，唔使發惡夢啦嚇。你點知㗎？一定係 Alex，呢個二五仔嚟嘅。嗱，咁而家你 CD5 又過咗啦，咁啊即係成功在望啦，有咩感想先？咁而家都算係未搞掂啊嘛，咁梗係個心咧有啲硬住㗎啦。哦，你呢次個態度係啱㗎，你唔好以為嗰個 CD5 就可以放鬆啊，實得。你知唔知喺 CD6 最後一日俾人 fail 㗎？阿哥，其實你可唔可以俾少少信心你個細佬嘅咧？但係 Adrian 同我講過喺 Skynet 啦，的而且確咁嘅先例啊。OK。唉，唔好緊張，放鬆啲啊，放鬆啲，放鬆啲。志宏佢唔係你啊，佢唔適合放鬆㗎，佢份人冇危機意識㗎，放得太鬆。接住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 ，sorry。喂，Captain Tom。Sam 哥你好勁啊！你一望咋，嗰兩個劇爹仔聲都唔敢聲啊！唔係啊，佢哋最制服應該自己注意下個行為㗎嘛。但係我都冇開聲話過佢哋。Sam 哥隻眼神都夠晒凌厲啦，開聲仲得了啊！喂，我哋做劇爹嗰陣咧，記唔記得啊？一見到 Sam 哥啊，好鬼驚啊，掉頭走㗎。喂，你哋唔係做錯嘢就應該唔使驚㗎喎嚇。咁咪咯，有冇做錯？怕咩先得㗎？但係好似罰得最多嘅係你喎。因為係你唔了解我啫。係因為你呢個態度啦，令到你成日都闖禍。我同你講啦，考機長啦，第一有充分嘅準備，第二作出最壞嘅打算。
阿哥，其實我本身唔係劇爹嚟㗎啦，我已經係一個有經驗嘅機師嚟。嗱，你個態度俾我覺得你仍然係一個劇爹啊，知唔知嘛？誒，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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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嚟。Sam，喂，你知唔知要敲門㗎？呢啲基本禮貌嚟㗎嘛。咁我問題好複雜啊嘛，我驚唔記得咗咯。俾 Isaac 嘅，係喎，佢就嚟考 CD6，考完之後就做機長啦。哇！要親手將佢交俾 Isaac，咁咪意義好重大咯。係啊，仲有一關㗎啦，我都好期待啊。阿鳳，作為你阿哥，我真係以你為榮。唉，我好感動。啊，何小姐，你扮我咧，你扮得似添嘛？我從來唔會有啲咁感動嘅表情。OK，I know。阿鳳啊，攞嚟啦，應得嘅。啊，唔怪得啦，你仲係劇爹嚟㗎，你唔會知道咧 check 有時啦，將呢兩個肩章交俾準機長嗰陣啦，佢哋會用一啲好特別同埋有趣嘅方法。有咩方法？佢哋會交俾 purser 擺喺生果盤度，又或者係攝喺餐巾底，有啲甚至乎夾咗喺三文治中間嗰度。誒，有啲仲好玩，佢就咁擺咗喺 file 嗰度，就咁劈低 copy 之後就行咗出去，直接 landing 翻入嚟。哇！咁咪唔知咯，咁俾咗我一定嚇親死啦。基本上個個都唔會知咁滯。哦，喂，咁你諗到你點樣俾佢嘅？其實我對阿峰仲有啲保留嘅。唔係啊，你話佢 CD5 考得好好㗎。好，實在太好啦，好到連機長應有嘅緊張感都冇埋。唔得啦，我要幫你諗掂佢。喂，呢樣嘢好緊要。喂，你有嘢問我嘅噃，聽講嚇，你快啲。我問你，死啦！我唔記得咗問你咩啦。咁咪翻去諗啦。唔得，呢樣嘢更加重要，我要幫你諗掂佢。轉頭翻嚟。做咩啊？尋晚好夜瞓咩？你仲好講，我又唔係大肚婆，又唔係你老公。你知唔知頭先嗰個咩產檢講座啊？聽到我幾鬼眼瞓啊！哇！真係好多謝你啊！你知唔知咩叫胎教嘅咧？教到第時個 BB 句句講嘢有關，有 Kobe 又一定翻嚟鬧你嘅，話俾你聽。 No， 我係真心有一半多謝你㗎，我真係好多謝你咧嚟請假咧陪我做產檢啊！我點知陪你做產檢咁簡單？我幫你做埋筆記。如果唔係，我使乜咁攰啊？係喎，我實在太感動啦！咁我話晒都係你半個哥。OK， 以後就為咗你身體健康着想，以後家頭細務咧我就幫你分擔一半。點可能係一半啊？我淨係覺得你有 potential 做晒全部啦！又何妨呢？又係啊！你係口爽，你啊考緊機長試㗎，唔好借由借路唔溫書啊！其實臨學先嚟拔井係冇用。嗱，考機長試同埋陀 BB 都係一樣，最緊要咩 ？relax。你識嘅咩？識 relax。就知道你啦。哦，好唔該。喂，你又去檢查，我去洗手間，轉頭翻嚟。OK。拜。小心啊！ Hello， 大家好，我叫喬祖師，你哋可以叫我 Josie 嘅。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喺度分享一下我嘅生病經歷。講起我病咧，就係讀小學開始講起嘅。讀小學嗰一陣，我成日都咳㗎。初頭屋企人仲以為係我氣管敏感，但後嚟咧越咳就越嚴重。有時身體啊、手腳啊好似冇力咁，呼吸就好似好困難。所以咧，後嚟我媽咪就帶我去做一個嘅詳細檢查，發覺我原來患上咗肺纖維化病。所以咧，我嘅童年一半時間都喺醫院度過㗎，根本就返唔到學。可以返學嘅日子咧，即係見到同學仔可以喺操場上邊跑嚟跑去，又打籃球啊、跳繩啊。但係我咧，只可以喺側邊度望住佢哋玩，因為我做少少運動咧，就會又會氣喘，又會唞唔到氣㗎啦。係啊，我個仔都係咁樣㗎。佢成日問我啊，幾時好返，可以去玩。嗰時我仲好傻啊，以為自己乖啲就會好返，但後嚟先知道，原來我呢個病係冇得醫㗎。
醫生話我嘅肺功能只會一日比一日咁差，慢慢咁跌至20%、10%，直至到肺衰竭或者其他併發症而死亡。你知道之後有冇唔開心、自暴自棄啊？講真啦，係有㗎。仲記得嗰陣時聽到呢個消息，個感覺就好似世界末日咁。有時會問個天，點解偏偏會係我呢？我咁細個，好多嘢都未做，但好彩，我有身邊嘅朋友、屋企人去支持我。慢慢咧，我就接受到呢個事實啦。正面啲諗，其實每一個人都有生老病死嘅啦，只係我嘅速度比其他人快咗啲。所以咧，我提醒自己，只每一日好好去珍惜，努力咁去完成自己想要做嘅嘢，好好去愛身邊每一個人，咁就得啦。好多謝祖師嘅分享，俾咗個正面嘅信息大家嘅。你介唔介意講你嘅肺功能仲有幾多啊？最新嘅報告話個肺功能已經跌至咗16%，醫生話我嘅情況唔太樂觀，唯一嘅辦法就要做肺移植手術。不過要揾到適合移植嘅肺臟真係好難，我睇怕我都等唔到。所以咧，我都做足心理準備㗎啦。唔緊要啦，我哋就當每一日係我哋最後一日，好好珍惜剩翻落嚟嘅時間，積極去完成自己嘅夢想，唔好俾自己有遺憾，咪得咯。我係 Isaac 啊！你係咪好掛住我啊 ，Honey？ 咦，好核突啊你！我核突？你睇下你啊，一講 Isaac 個名啫，你面都紅晒啦！哇，如果佢真係攬住你嘅話，你個心咪跳咗出嚟。Isaac 啊，好正經啊，似唔似得你啊？攬身攬身。係咩？定話你想佢攬身攬勢攬住你啊？冇你諗得咁污穢啊！污穢？係喎，你係純情小公主嚟嘅喎。咦啊！你翻去啊，煮飯俾婆婆食啦。唔使一放工啊就嚟睇我咁頻撲喎。放心啦，我喺度住得好慣。你慣啫，不過我都唔係好慣。唔知點解咧，我見唔到你咧，個心硬係有啲唔舒服。如果你係男人咧，我會愛上你哦。唔對嘛？點解你多咗2隻藥嘅？你個病係咪嚴重咗啊？講俾你聽啊，唔係盞你擔心，最怕見到你而家個樣啊！你呃我仲擔心啊！我咧已經接受咗呢個事實㗎啦，最怕咧唔知自己夠唔夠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傻妹啊！咁你仲企喺度，你應該同 Isaac 講你心底嘅説話。你知唔知啊？幸福咧唔係從天跌落嚟，係應該自己去爭取。那你跟他說我愛你，我愛你 ，Isaac 我愛你。嗨，咁啱嘅。我係嚟等你㗎。揾我有事。你知唔知咧？香港邊個地方咧睇日出日落最靚㗎？鳳凰山。唔係啊，下白泥啊！人哋話咧，身為香港人，一世人至少要睇一次，一定好浪漫㗎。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去睇啊？好啊。咁不如叫埋 Apple 啊，咁索性叫埋你班村屋同事一齊去啊，多啲人熱鬧啲啊嘛。我就係想我哋2個一齊。哦，不過我諗下都係唔係幾好，因為我最近要考機長試，我都需要温，不如下次好嘛？原來係咁，咁啊係考機長試緊要啲啊嗬。下次再約啊。OK， 下次再約。拜拜。你要加油啊！
等你㗎。拜拜。誒，哥咩事啊？冇啊。你點解仲唔瞓啫嘛？又打機啦，興殺㗎。咁聽日先考 CD6啊嘛，大佬。啊唔係，係 Training Captain 至啱。你知唔知啊？無論幾大壓力、幾緊張，都要逼自己瞓。呢啲係機長嘅自覺性嚟㗎。充足睡眠先係可以保障乘客嘅安全。阿哥，你聽日先係 TC 啊！你而家喺屋企係咪應該講翻個人話，或者似翻個歌嘅説話嚟聽聽咧？不如你教我啊，點為之阿哥講嘅説話？呢樣嘢我係教你。阿石，你一定得，因為你係我細佬。我發覺你同何連希兩個都唔適合做飛機師，應該做明星，咁有表演欲。瞓覺，哇，正啊！瞓着。你瞓先好啊。啊，係啊，哥，聽日記住手下留情喎。點解咧？你對自己咁冇信心？冇信心，你讀多幾日書啦。點解要我幫手咧？充足嘅睡眠好緊要啊！你講得好啱嘅，真係嘅。好啊，瞓着。啊，順手閂門啦，唔該。Sometimes in the dead of night, my world seems so blue. I can't see wrong from right. I'll tell you one thing that's true. I'd rather be next to you. I've been driving down that lonely road, and the way looked clear to me. All I wanna do is try to get through. I wanna be next to you. Every minute, every day seem to make you drift away. Wanna be somewhere else, and you know it's true. I'd rather be next to you. 小姐 ，Nuts。嘿，早知，你同 Apple 係孖公仔，點解唔叫埋佢陪你去台灣玩嘅？冇，爹哋媽咪住喺台灣，忽然間好掛住佢哋，所以請咗2日假翻去睇下佢哋咯。咁短時間咁急，所以冇叫 Apple 啊。咁你需要啲咩嘅？你叫我啊，我去做嘢先啊。Thank you。唐奕峰機長，恭喜你啊！完成咗呢個目標，向人生下一個目標進發。Hello。拜一陣。Isaac 啊？頭先阿 Tracy 咧話喺 Economy Class 見到 Josie 啊，你個要出去台灣玩啊？冇啊，我冇要讀嘅。真係冇？ Weather report。跟老田一樣，高雄仲係有暴風雨，仲好大風添。OK，thank you。
時你係咪唔舒服啊？我唞唔到氣啊！太有嘢。Kenneth，快啲攞杯水過嚟啊，同埋通知 Head 姐啊。OK。前面有 CB， 但我可以信心過到去。睇住個雷達喺較步嘅地方穿過去。明白。Josie， 飲啖水先啦。Josie， 你有冇事啊 ？Josie， Head 姐，睇住佢。各位乘客，請問機上面有冇醫生呢？我哋而家有位乘客需要急救。Captain， 我哋有位乘客暈咗，而家幫我做緊人工呼吸。係咪 Josie 啊？好在機上面有護士，而家幫佢急救緊，我哋會睇住佢噶啦。Alex， 你通知公司同埋高雄，我叫 Heather comment 咧。OK。大家好快冇事噶啦，先生唔該你坐翻低啊，好快冇事噶啦。覺得好啲嘛？已經通知咗高雄機場準備白車。OK，thank you。我一定會準時 landing 嘅。天空比較深，不知當中底蘊，但我只要擁抱着你不過問，離人潮幾百米，最慘不要提。